你有冇試過參加比賽又贏到得獎咧？嗱，我相信咧，如果你試過咧，你會好開心，或者咧你應該得獎又得唔到獎，你覺得好遺憾。嗱，原來咧聖經講到咧，我哋可以有獎賞喎，神俾我哋有獎賞係非常之大嘅禮物嚟㗎。喺林前9章24節嗰度講到咧，即係我哋喺場上都跑啦，但係得獎賞嘅只有一人，我哋都係應當咁樣跑。咁有啲人嚟講覺得好大壓力，哇要跑。嗱，意思咧唔係話淨係得一個人得獎賞，而係意思係以嗰種心態嚟到去跑。咁咧就聖經俾我哋好多鼓勵喎，神俾我好多鼓勵。點解咧？原來神喺我哋心裏面咧一路運行，一路咧改變我哋立志行事都係神喺我哋心裏運行，我要成就佢嘅美意，係神一路感動我哋，改變我哋。而我哋將一杯涼水，神都將一杯涼水俾一個小子，都不能不得賞賜，即係神好欣賞、好歡喜。原來神係欣賞我哋為佢做任何啱嘅嘢嘅，咁所以我哋侍奉神咧可以好開心嘅，我哋去祝福人可以好開心、好輕省嘅狀態嘅。希望大家都能夠咁樣輕省嘅狀態去服侍主。